大家好，歡迎嚟到咪咪酒店遊呢一條頻道。呢條頻道主要係同大家分享一啲好住又抵住嘅酒店，同埋好玩又難忘嘅旅程，同大家好似朋友咁樣一齊去旅行嘅。而我自己就好中意去發掘一啲被忽略又或者好新嘅酒店，同埋好特別嘅房型。如果你都同我一樣揀酒店嘅時候抱有平要住得好，貴要住得值嘅理念，咁樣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因為我係會俾大家見到真實嘅情況，令大家唔會訂錯酒店花錯錢嘅。好似呢一日咁，我哋就嚟到一間因為地點唔起眼而嚴重被低估嘅酒店，佢係悅榕集團旗下嘅品牌橫琴悅春酒店啦。點解我會話佢係嚴重被低估呢？因為悅春酒店就係悅榕莊嘅姊妹店，由港珠澳大橋前往呢兩間酒店都係花同樣嘅交通時間，大約都係20幾至30分鐘左右。悅春酒店嘅硬件就妥妥嘅係悅榕莊嘅質素。如果你好中意做 SPA、水療、焗桑拿同埋去恆溫泳池游水嘅話，咁呢一間酒店就真係好啱你啦。而一直以嚟悅榕集團酒店嘅理念就係大人可以喺酒店嗰度享受一啲咁舒適嘅環節之外，亦都會同時關顧到小朋友嘅遊樂需要，相關嘅設施喺呢一間酒店都係好齊備㗎。雖然呢一間悅春酒店同悅榕莊嘅水療同埋休閒設施都係非常之接近嘅，而且開幕嘅年期都只係差2年幾啫，但係喺價錢嗰方面就有天淵之別啦。大家睇到呢一間酒店嘅規模，會唔會諗到喺平時冇任何優惠嘅情況底下，佢嘅價錢雙人房包埋早餐只係800幾蚊起跳呢？而悅榕莊一間房連埋早餐就要接近4000蚊啦。如果花4000蚊嘅話，響悅春就已經可以訂到一棟有3個臥室、6個人入住、包埋早餐嘅別墅啦。其實佢哋都行返一貫悅榕集團嘅風格嘅，主打清幽養生嘅親子休閒遊。有啲人會覺得嚟到呢一度會唔會清幽咗啲呢？其實如果大家想同小朋友去長隆嗰度玩，或者過關去澳門氹仔嗰度旅遊嘅話，呢一間酒店反而更加具有優勢嘅。因為酒店係會有穿梭巴士，大約搭10幾分鐘車就已經可以去到長隆，同埋去到橫琴口岸過關去氹仔㗎喇。最近長隆仲推出咗一個優惠，就係1名成人可以免費帶1個小朋友入場。至於想行街食飯嘅話，去橫琴華發商都同埋麗駿龐都廣場，以及去好著名嘅特色菜館橫琴公社，都只係幾分鐘至10幾分鐘之內嘅車程㗎咋。所以縱使佢係位處於一個好寧靜嘅地方，但係出行都依然係方便㗎。而家我哋就一齊嚟睇下，通過悅榕集團官網訂購，只要幾百蚊就可以住到開咗幕2年幾嘅新酒店悅春酒店係點樣㗎啦？入到嚟真係俾佢哋嘅大堂震撼到啊！因為除咗佢哋嘅樓底好高之外，佢哋嘅木材啊、玻璃啊都係好大幅㗎，配搭埋好寬敞嘅休憩空間，就俾人一種沉穩大方得嚟又兼具氣派嘅感覺啊！好高啊個樓底，同埋咧都係用嗰啲木咧一脈相承嘅，成個大堂嘅設計，同呢個悅榕莊嗰個感覺係好接近啊！23年年底開的，大概2年多。2年多，都係行呢個嶺南風格嘅。佢哋呢一幅牆身係用沙石經過雕刻再打磨而成嘅，所以就能夠帶出一種好原始又自在嘅感覺啦。佢23年開嘅，但係咧已經攞到好多獎啦。咁其實咧係，哇，幾百蚊點解可以咁抵住嘅咧？真係。我哋呢一次咧就係經官網嗰度咧就訂購咗一個促銷嘅住宿套餐嘅，價格咧就係699蚊人民幣，就包咗一間雙人房啦，同埋包括咗早餐噶啦。仲可以包埋雙人簡單嘅下午茶，或者雙人使用湯泉一次，兩者之間揀其中一樣啦。咁我哋就揀咗使用湯泉嘅。另外仲有大堂巴嘅飲品券啦，同埋水療現金代用券等等啦，性價比真係好高啊！雖然呢一個春節嘅促銷套餐已經做完咗啦，不過最近呢都有一個內容係差唔多嘅，價格呢就係798蚊人民幣。呢一個內容呢就冇包到湯泉嘅使用，但係呢就改咗
楚，價格相若，好精緻嘅雙人下午茶。雖然呢個套餐係貴咗99蚊，但係佢哋嗰個房型呢都係高一級嘅，所以同樣都係咁抵。入到嚟呢一間酒店就會聞到佢喺度散發緊一啲按摩嘅精油氣味，所以佢正正就係提醒咗我哋，佢係蘊含咗悅榕集團享受悠閒、洗滌身心靈嘅主調啦。而呢一間悅涌呢，就更加多咗一個養生嘅概念，所以呢一個大堂吧呢，係會提供一啲帶有中藥療效嘅飲品啦。咁當然佢亦都會有好多好適合大眾口味嘅飲品啦。同埋呢一度呢，仲有一個可以提供好多餐飲選擇嘅西餐廳，佢個名就叫做食集，早餐都係嚟呢一度享用噶啦。我相信大家都睇到啦，呢一度嘅座位佈局啦，真係相當之寬敞噶，所以喺呢一度用餐舒適度都相當唔錯噶。除咗佢哋有一個咁大嘅室內嘅地方之外呢，其實佢哋仲有一個戶外嘅用餐空間嘅。酒店嘅大堂同埋餐飲區域就好整潔同埋高雅啦。咁究竟佢哋嘅房間又有冇貫徹到悅榕集團嘅品質呢？而家我哋就一齊去開箱啦。右手邊呢個 OK。呢一間酒店真係可以用幅員廣闊嚟到形容啊！雖然佢哋只係提供214間客房、18間別墅，但係佢整個酒店嘅面積就有6.2萬平方米啦，好田園啊！你睇下佢嗰個草坪都係自己好誇張嘅大到。呢一啲咁靜態嘅環境，絕對可以幫住客洗滌心靈啊！而且酒店仲提供形形色色嘅兒童玩樂設施嘅。好似喺呢一度就可以俾小朋友上滑梯同埋堆沙堆啦。嚟到電梯大堂，空間感依然十足啊！呢一次我哋就要求咗要中層嘅房間，因為擔心太低就會有蚊啦，太高呢又要俯瞰先睇到咁綠油油嘅遠景啊！所以今次入住嘅樓層就響7樓。喺房間樓層呢一個走道位置，所有嘅物料都依然保養得好好啊！除咗因為佢只係開業咗2年幾之外啦，可能酒店位處於橫琴嘅外圍位置而被低估，所以使用率較低嘅緣故啦。酒店咁新又咁平，所以我就抱住人氣我取嘅心態嚟呢一度度假啦。佢幾舒服喎！我中意佢嗰個地，係啊，我中意佢咁樣個地脊嗰度，似溫泉酒店嗰啲咯。似啊，係啊，保險箱入邊都擺埋呢啲嘢，幾細緻啊啲嘢都。另外，酒店嘅紙袋、浴室網啊、防滑墊啊，都放晒喺呢一度，而且仲有2對刺繡咗佢哋酒店標誌嘅拖鞋添，就連一啲咁日式嘅浴袍都預備埋，真係不愧為以享受泡泉為主題嘅度假酒店啊！好啦，咁呢度睇到啦。好驚訝喎！一入嚟就哇咁大個浴缸，呢一個浴缸真係超級大啊！而且咧佢係比較矮身嘅，咁所以咧就更加有一種坐喺度浸溫泉嘅感覺啦。向呢一個浸浴範圍，仲有一張完全冇污漬嘅雙人座位，連埋一張小型嘅圓茶几啊！呢一個浴缸真係又大又乾淨，仲係好有特色添。大家都應該觀察到啦，佢哋有好多嘅用品都係用橙色嘅，而且佢哋嘅標誌都係橙色。而佢哋嘅備品呢，就係放晒喺呢2個布袋裏面嘅，真係乾淨嘅。我話你俾緊非常乾淨俾我，咁我哋揀都唔乾淨嘅。咁大嘅浴室梗係安排咗2個獨立嘅洗手盆，同埋2幅好高身嘅梳妝鏡啦。響洗手間備有支裝水俾客人使用，係一啲比較高級嘅酒店先至會咁樣做嘅咋。地收得客人嘅房租咁平，都有呢啲咁貼心嘅安排，我真係幾欣賞啦。呢一度嘅淋浴間，相比起其他酒店嚟到講，都係偏大嘅，而且都係同時擁有雨淋花灑，同其他悅榕集團嘅酒店系列一樣啦。佢哋對於自己嘅洗浴用品咧都係好有信心嘅，所以通常都用翻佢哋自己嘅品牌嘅。客人用過中意嘅話，都可以向酒店嗰邊購買嘅。嚟到浴缸嘅另一邊，就係同淋浴間都有同樣咁大面積嘅坐廁間啊！佢哋都係用一個好新款嘅智能坐廁啦，而且所有嘢咧都係好光潔明亮，抽氣亦都做得好足，所以係完全冇異味噶。呢度咧就係有翻道趟門啦，做翻個分隔啦。哇，好大！咁大嘅浴室之外，仲有一個咁大嘅寢區，當時我真係喜出望外啊！因為真係冇諗過咁平嘅價錢，可以有一間咁靚又咁大嘅房間咯。啲個床品咧都好舒適噶，床褥嘅軟硬度對我嚟講咧就真係啱啱好嘅。2張單人床咧大約就係有1米闊啦，
而呢兩張單人床嘅曲尺床頭板，床背上面鋪咗帶有圖案嘅長布，再配埋兩盞樸實嘅床頭燈，同埋選用咗好多木材。呢一啲裝潢同埋細節都係完全流露到越用莊系列嘅味道同埋風格嘅。咁佢個套房呢，佢就係咁樣嘅，咁佢用個電視機嚟間咗嘅。咁然後佢哋個客廳呢，就係坐呢個榻榻米啦。咁有冇露台啊？有露台喎，不過又冇咖啡機。而家唔興噶啦，而家興掛耳咖啡噶啦。而呢一間房嘅另一個優點咧，就係有好多嘅落地玻璃窗啊，令到室外嘅自然光可以滲到入房裏面，而且行到去露台出面都會感覺到嗰種綠意盎然嘅。即係喺度咧唞下真係幾舒服喎。坐喺呢一張雙人嘅戶外藤梳化上面，一邊欣賞風景，一邊飲下嘢，傾下偈，真係特別浪漫啊！咁呢度幾好啊，佢隔咗咁樣啦，有啲私隱啦，坐出嚟嘅時候唔會俾隔離嗰間房望到過嚟。張床嘅床邊都有床頭櫃，而且都有充足嘅插蘇同埋 USB 頭嘅。因為呢度地方咁大啦，俾到客人更有安全感嘅咧就係呢一個掣啦，就係呢一個緊急嘅呼叫掣啦。而且櫃桶裏面呢亦都備有電筒嘅。睇返迷你吧呢一邊啦，酒店呢就為呢一間雙人房預咗4支水嘅，而嗰啲飲品包啊、掛耳咖啡就喺晒呢個黑色盒裏面啦。呢一座迷你吧嘅下面呢，就係一個小雪櫃。當我哋見到飲品嘅價目表擺咗喺度嘅時候，就知道呢一個雪櫃裏面嘅飲品呢係要收費嘅。所有嘅杯具啊、餐具啊、開瓶器呢，都係放晒喺雪櫃側邊嘅呢一個櫃桶裏面噶啦。而家我哋就去返主大樓嗰邊啦，睇返佢哋嘅設施啦。原來升降機裏面都放咗香薰嘅。有 SPA 啊，係啊，嗰個主題喺度，我覺得嗬。溫泉酒店啊，係啊，所以佢中式元素係啦，所以佢就有呢一啲咁嘅設施。佢係想你嚟呢一度咧，做下啲冥想、浸下溫泉啊，總之係放鬆嘅活動咯。真係要上面好過下面嘅，因為下面嗰啲花園仔咧，其實咧係遮晒啲景嘅。咁同埋咧，佢嗰個花園仔咧，同上面嘅露台一樣大嘅咋，所以我寧願要露台啦，又唔使咁多蚊，又唔使咁多滋擾。嗱，嗰邊咧係加咗隔音屏嘅，呢邊咧近高速嘅，所以咧訂房嘅時候最好同佢講埋，唔要嘈嗰邊，要靜嘅啲房，同埋要中層好過高層，即係不一樣嘅車啊！呢個好多嘢有晒冷氣。好完整啊！因為呢度地方好大啦，所以偶然有一啲小型嘅旅行團入住，都唔會造成好大嘅滋擾嘅。如果大家想入住嘅時候氣氛好啲、熱鬧啲呢，咁就可以假期嗰陣時入住啦。而我哋呢就會中意揀平日入住，因為我哋中意靜啊。喺參觀佢哋嘅設施之前呢，我哋就食咗個下午茶先。呢一個下午茶呢，並唔係住宿套餐裏面包嗰一個嚟嘅，因為我哋就揀咗去用湯泉嘅設施，所以呢就經美團用168蚊人民幣去購買呢一個下午茶嘅。如果訂購新嘅住宿套餐呢，而家就係包括呢一類型嘅下午茶啦。當然裏面嘅食品呢，就同呢度未必一樣噶啦。件事幾複雜嘅，呢個都 OK 嘅。因為酒店有好多唔同嘅房型啦，最細嗰間呢都有65平方米嘅，而唔同嘅房型呢就適合唔同嘅旅行人數組合啦。咁除咗有剛才我哋訂嘅雙床房之外，仲有雙人房、2個臥室嘅房間、2個臥室嘅別墅，仲有我先前提及過大約港幣4000蚊左右就可以訂到嘅3個臥室嘅別墅。而我最想參觀嘅呢，就係佢哋嗰一個3個臥室嘅別墅，仲要帶埋泳池嗰一款啊！全個酒店得2間嘅啫，於是喺前台嘅安排底下，我哋就可以去參觀啦。好好啊，今日可能真係平日咧少人啲，咁我就坐呢架車過去啦，好玩啊！由呢個主大樓去到別墅真係要搭車嘅，因為車程都要成2-3分鐘啊。酒店咧係得2間有泳池嘅別墅嘅啫，咁而家我哋睇其中一間啦，真係別具氣派嘅。哇，入到嚟已經有一個叫做 console table。然後呢度呢，就有一個 lobby 仔，哇，有 lift 嘅，呢個好，唔使行樓梯啊！但係你都可以選擇揀行樓梯嘅。咁又再望返呢邊，哇，好誇張喎！有個廚房嘅島台喺度。大家會唔會覺得咁大嘅別墅3層咁高，只係得呢一個 pantry 會係細咗啲呢？一陣間我就會同大家分解㗎喇。而家我哋就睇下呢一座別墅嘅佈局先啦。
心啊！拉式的啊，就是直通泳池。啊，嗰邊又出到嚟嘅，還有小亭子。係啦，有個小亭啦，係啦，有個客廳啦。個客廳又係俾四周圍嘅玻璃圍住啊，即係其實陽光好嘅時候真係好光猛嘅呢個。然後呢一度咧又出去另一個花園嘅，係啦，呢度都出到啦，係所有門都可以打開嘅，呢度都出到嘅。咦，咁佢個花園都有兩個，呢個佈局好好啊！原來呢一座別墅係有佢自己獨立嘅廚房，係喺出邊嘅花園嗰度噶。如果成班人嚟住要煮嘢食嘅話咧，呢個廚房就真係好有用啦。職員話：你哋成班人嚟旅行都唔會喺度煮嘢食噶。咁我就話啦，咁如果一班人嚟呢度真係想煮嘢食嘅話，你哋會唔會同我哋洗碗嘅先？咁佢就話：如果唔係太過凌亂嘅話咧，佢哋係會幫手洗嘅。不過如果搞到真係一團糟咧，咁就可能要收清潔費噶啦。即係飲完啲杯杯碟碟啊嗰啲嗬，就唔使自己洗嘅，係啦。跟住呢度咧，地下有一間房，係嘛？呢個麻雀啊，麻雀房係咯。呢一座咁有氣派嘅別墅，就係月陽莊2個客房嘅價錢就可以訂到噶啦。大約港紙7000幾蚊啦，就已經包咗呢一間別墅，連埋6個人嘅自助早餐噶啦。而小朋友響12歲以下都可以包埋佢哋嗰份免費早餐嘅，不過人數就唔可以超過大人嘅人數啦。所以夏天幾家人嚟玩都會幾開心嘅，因為大人可以打麻雀，小朋友就可以游水，而打麻雀嘅地方呢，亦都可以望到個泳池，睇住啲小朋友玩噶。啊，係咯，又可以行樓梯，因為佢呢一度咧有個 corridor， 又係佢自己嘅呢間房嘅，即係入到嚟呢度咧係屬於佢。跟住有一個全新鏡啦，再入嚟咧，我哋係洗手間，不過唔去住，入咗呢間房先睇下先。哇，有一個好大嘅露台啦，哇，呢度望到你泳池景啊，好靚，呢落地玻璃咁樣望泳池景。然後呢一個咧係雙床嚟嘅，啊，我又估唔到雙床擺響呢個位喎。經過呢一條走廊，有陽光射到入嚟嘅陽光走廊，之後咧就再有一間房。呢間房咧入到嚟呢度開始又係屬於佢噶啦。咁啊，同呢個房同下邊嗰個佈局差唔多啊，下邊嗰間房嘅佈局係啊，係咯，浴缸喺呢度啦，下邊嗰度一模一樣啊，係啦，全部都係可以獨立嘅，係啦，又係大床，即係話暫時有2間大床房，1間雙床，都係啦 ，OK。咁我哋係咁以行一轉啦，呢度lift落去啦。啊，呢個 lift 真係同佢哋酒店嘅 lift 差唔多。原來呢一間別墅咧，仲有一個方法入嚟嘅，就係將架車直接泊去停車場，然後就由地庫嗰一層 B1 搭翻 lift 上去各層嗰度啊，真係不一樣嘅度假享受啊！而家就翻嚟主大樓嘅5樓同埋6樓，睇下有啲乜嘢可以俾大人放鬆，又俾小朋友可以放電嘅設施啦。冇發光喎，哇！而家夜咗，呢埲牆發光好亮喎。佢又唔係好殘眼嗰啲，但係係啊，好特別啊！光纖嗰隻石啊！呢一隻光纖石係喺2003年嘅時候好新嘅產品，即係話呢一間酒店喺打造嘅時候就已經揾一啲好新嘅建材嚟到做佢呢一個大堂噶啦。好啦，而家我哋就先上6樓睇下有啲乜嘢俾小朋友玩先。出到 lift 嘅左手邊就已經有幾部嘅扭蛋機同埋夾公仔機噶啦，然後向側邊就有一個入口係玩高卡車嘅。呢一種玩意真係好少酒店會提供噶。而且呢，佢真係唔止係適合小齡兒童喎，大齡兒童都啱啊！因為可以符合玩呢個遊戲嘅歲數呢，就係3歲至16歲嘅。呢一度嘅賽道呢係好長，而且仲有好多個彎角，所以小朋友喺呢度玩真係可以片多幾個彎啊！不過呢個活動係要預約同埋付費嘅。咁而家就不如去睇下有一啲咩場地係俾小朋友玩又係免費嘅呢？係咯，有個兒童嘅玩樂室啊，真係好親子啊！呢間，同埋呢，如果平時嚟呢冇乜人啊，真係可以爆場啊！啲小朋友喺兒童遊樂室嘅對面就係手工活動室，睇下有咩活動我哋可以即刻參加嘅先。係啊，做咩㗎？艾草場，哦，自己整嘅，哦，OK。
酒店每一日咧都有一啲付費或者免費嘅活動嘅。而家我哋做緊嘅艾草趣咧就係免費嘅活動嚟噶啦。已經做完咗啦，咁一睇就知道邊個係我整噶啦。都唔差，不過係橋嗰個唔夠實咯。哇，你呢個都好靚啊，真係好嘢。呢一層嘅設施都唔止咁少嘅，響呢一度仲有一間普拉提室嘅。不過要玩呢個活動咧係要預約同埋要付費噶。又係嗰句啦，地方真係好大啊！嚟到5樓啦，就係好多人好期待嘅悅用集團最出色嘅按摩同埋水療嘅地方啊！淨係睇呢一度嘅休息區都見到啦，非常之寬敞嘅，而且佢哋而家嘅水療呢係688蚊，仲有折嘅，好似400幾蚊就做到啦。仲有個排毒磨砂都係做緊280蚊人民幣。而家我哋就睇下佢做 SPA 嗰個位呢係點樣噶啦。嚟到悅用集團嘅酒店呢，其實呢一啲都真係好值得試嘅，因為地方好大啦，所以都要行一條幾長嘅路嘅，而沿路呢，佢哋都有好多好靚嘅擺設咯。而家我哋就去返另一邊嗰度睇下泳池、健身室同埋湯泉啦。而家先睇下佢哋嘅健身室先啦。呢一個位呢就有瑜伽墊可以玩瑜伽，呢一度玩瑜伽嘅話呢就係免費噶啦。睇完佢哋嘅健身室，梗係睇下佢哋嘅室內恆溫泳池啦。響佢哋嘅恆溫泳池嘅前面呢，其實仲有一個漂浮池嘅，嗰一個呢都係要付費同埋預約嘅。聽講嗰一項設施呢係舒服到好似返咗去母體嘅感覺一樣啊！其實我哋響好多細節上面呢都睇到呢一間酒店嘅裝修真係好落本噶。響泳池邊都有好多好舒適嘅座椅嘅，而且呢個泳池都好大啊，燈光效果仲好好添。可惜啊，咁靚嘅泳池一個人都冇喎，所以我唔想辜負呢個泳池，我就喺呢度買咗泳衣游咗一轉啦。呢度啲泳衣唔恐怖嘅。游完水我都嚟咗佢哋嘅更衣室嗰度睇下，同樣都係咁大方優雅噶。而家呢，就去試佢哋嘅湯泉啦。行入去湯泉嘅時候呢，係會經過呢一條雨林之路啊。響呢個湯泉區其實真係有好多設施嘅，包括有2款唔同嘅活力池啦，一個呢就係坐喺度玩嘅，另一個呢就係瞓響個池嗰度啦，就俾啲水打落個身體度嘅，就係呢一個啦。跟住仲有一個桑拿房啦，仲有一個岩鹽蒸氣室啦，同埋呢一個沖藥嘅溫泉池啦。側邊呢就有一個中藥嘅桑拿室，呢一個係乾蒸噶啦。另外仲有一個係濕蒸嘅，好多蒸汽，所以影出嚟好朦啊！響呢個湯泉區，我哋都花咗2個鐘頭啊。跟住我哋就落嚟睇下佢哋嘅中餐廳啦，響2樓嚟嘅，都係一啲好簡潔清雅嘅感覺啦。真係由朝行到晚啊！着咗燈好靚啊！出咗嚟咁多個鐘頭，真係要返去房度唞唞啊！順便睇下香港電視台嘅新聞報道啦。哦，嘢食喺呢一度食。咁就唔使出去食，舒服啲。好啦，開飯啦！如果大家好似我哋咁，唔想夜晚黑再行返過去大樓嗰邊食飯，又唔想叫外賣，因為擔心地方遠等得耐，咁樣就好值得享用佢哋嘅客房送餐服務啦。因為佢哋中餐廳嘅馳名小菜都可以送到嚟房裏面食啊，價錢仲好抵添。呢一啲餸每一碟都係大約50幾蚊港紙到啦，包埋香噴噴嘅米飯添啊！有個咁靚咁大嘅浴缸，梗係要享受一次浸浴啦。酒店亦都預備咗浴鹽噶啦，將浴室兩邊嘅門閂返之後，呢一個咁舒適嘅空間就可以獨霸咗嚟享受 me time。雖然酒店附近嘅建築物都唔係好多，但係佢哋打造出嚟嘅夜景都幾靚嘅。如果大家喺咁夜嘅時候想出去食宵夜都唔緊要嘅，可以叫酒店安排嗰個電瓶車嚟接你哋。呢一個服務係24小時嘅。又係去食自助早餐嘅時候啦。鳥語花香啊！啲雀仔鬥唱歌好聽啊！咁近香港，真係夫復何求啊！
呢度嘅早餐供應時間就係由朝頭早嘅6點至到10點半嘅。用餐嘅地方都係嗰一間全日餐廳食集啊。而家就同大家一齊睇下呢度嘅早餐，大家啱唔啱食啊？熱飲方面，佢哋就有熱牛奶同埋熱豆漿。佢哋嘅豆漿係豆味濃郁之餘呢，就係帶有少少甜味嘅，唔會太甜，所以真係幾好嘅。一啲凍肉啊，同埋一啲植物呢，就放咗喺呢一個雪櫃裏面，都有好幾款選擇嘅芝士拼盤都放咗喺呢一度噶啦。呢一度呢，就有一啲即做嘅超迷你 pancake 同埋一啲格仔餅啊。想要點樣配搭，呢一度就有好多選擇俾大家啦。呢一度嘅水果真係要食多啲啊，因為真係好甜啊！如果你中意食早餐飲返杯茶嘅話咧，呢一度茶嘅選擇咧係有好多嘅。當然，好多人早餐必飲嘅咖啡呢度都有，而唔同款式嘅果仁啊、乾果啊、水果片啊，同埋穀物類嘅早餐咧，就好井然有道咁樣擺晒喺呢一度噶啦。喺呢一度就有原味、草莓味同埋藍莓味嘅乳酪，仲有全脂奶同埋脫脂奶。以為完咗啦，睇到呢度，點知唔係，仲有呢一粒啊！咁算多嘢食喎，呢個早餐。因為我見到佢唔係多人呢，我諗佢唔會俾咁多嘢。喺呢一度粥品嘅選擇真係比其他酒店多好多，一共有5款嘅選擇，就連助粥嘅配料都有好多。點心都唔稀長喎，有多時候就係俾麵包或者雜糧。佢呢度真係有餃子同埋燒賣嘅喎。用嚟搭配湯粉麵嘅就有番茄蛋、豉汁排骨同埋牛雜。呢度仲有啲炒菜，呢個好受歡迎喎。呢個鳳爪，嗰個紅薯同埋嗰啲粟米，多數都有嘅。少少炸嘢啦，呢個係雞仔餅，仲有春卷同埋笑口棗。真係估唔到呢一日竟然有一個鳳爪排骨自由嘅早餐啊！哇！呢環境好優美啊，太陽山下好舒服啊！一如既往，我喺酒店食早餐，有室外嘅話，我都會由室內食到室外㗎喇。食完早餐之後，梗係去呢一個榮獲咗綠色酒店大獎嘅園林嗰度四圍影相打卡啦。雖然呢間酒店係獨處一隅嘅建築群，但係佢要去一啲熱鬧繁華嘅旅遊點或者商店食店，打車幾分鐘至10幾分鐘之內就全部去得到㗎喇。而佢呢一個獨特嘅清幽環境，就可以讓期望遠離煩囂嘅都市人有一個真正可以唞一下嘅旅程啊！即使足不出酒店，都可以有一個好舒適、好充實嘅酒店遊啊！如果大家淨係想減下壓，但係又唔想花太多嘅錢同埋時間去外遊嘅話，而又同時想住到品牌嘅5星級度假酒店，我覺得橫琴悅春酒店近乎係不二之選啦。今集我同大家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你都想同我一齊去經歷一次又一次好玩又抵玩嘅酒店遊嘅話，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下一集再見。